我終於都喺 Coachella 翻咗嚟啦。今日拍呢一日咧，已經係 Week 2都已經過埋，但係我要啲時間 process 下成件事，跟住之後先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就係 Week 1去啦，跟住我有朋友 Week 2去啦，咁所以我又問下佢意見，跟住 gather 咗呢個 Coachella Survival Guide。我會分咗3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係 transportation， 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你事前準備要做啲咩啦，第三個部分就係入邊有啲咩 information 你要知。OK， 我哋事不宜遲，馬上開始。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你一定要提早去啦，最好就係你喺 Music Festival 前一日就去，就會多啲時間，即係休息完。咁你 Day 1去玩嘅時候就冇咁攰噶啦。而家係住緊 North Hollywood 嗰邊啦，North Hollywood 再去到 Palm Springs， 其實大概車程係2個半鐘到嘅啫，塞車情況還好。但係我有朋友咧早一日出發啦，但係佢係晏晝嘅時間出發，係大塞車5個鐘咯。就算你要早一日出發都好，你都要朝頭早出去咯，即係你唔好搞到好多時間我可以 hea 到晏晝先出發。No， 朝頭早一定係最好嘅。我咧就係9點半出發啦，12點就到咗啦。結論性嚟講咧，其實我嗰日係超級攰，所以第一日其實睇 Lady Gaga 嘅時候，我係冇睇晒成個，就提早走咗，因為我真係太攰啦。翻嚟就棘啦。Day 3完咗，第2日就翻去啦。咁我哋已經係 check out 個時間走啦，跟住塞咗4個幾鐘。佢又 estimate 到好似會塞好耐喎咁樣，所以佢就要叉電。咁佢叉電嘅途中咧，佢個廁所啊，買啲嘢食啊，我諗正常其他唔會嘅，因為其實我第一程都冇嘅。咁所以咧你就 expect 去2個半鐘，翻嚟 maybe double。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定要買個 shuttle bus pass， 一定，我真係懇求你哋買。如果你唔買嘅話咧，你簡直係一個大戇鳩。俾個前設大家先。咁我哋咧就係買咗佢哋嘅 hotel package 嘅，都會有分 GA pass 或者 VIP pass。咁但係我哋就買咗 GA pass。成個 package 咧就係 GA pass、shuttle bus 再加3日2夜嘅 hotel， 個費用係13,000幾，你當14,000蚊咁樣。補翻個 room tour 俾大家先。呢個水壺咧係我哋自己喺 Airbnb 嗰度帶過嚟嘅，因為我哋太怕污糟啦。整體嚟講咧，成間房都係乾淨企理啦，又夠大，又有 sunlight，所以係非常好嘅選擇。我再翻去 shuttle bus 究竟有幾重要啦。So far 我搭咁多日 shuttle bus 咧，我都覺得啲車嚟得快嘅。Even 就算我 book 嗰間 hotel 唔係 exactly 喺個 shuttle bus 站嗰個位嘅，我諗我行5分鐘到就到嘅，極度方便啦。即係佢一坐滿人就即刻走噶啦。去嘅時候你要預1個鐘頭車程啦。同埋我喺度諗緊咧，佢嗰個 shuttle bus 咧會唔會係有佢自己嘅 route 咯？佢可能係 block 咗啲路，跟住之後就係俾參加嗰啲人去，所以塞車嘅情況又唔係好嚴重，冇話同好多私家車喺度塞嚟塞去。同埋你落咗 shuttle bus 之後呢，其實你由嗰個站落車行過去，真係 Coachella 入邊呢，都係10分鐘路程，有一條指定嘅路行入去嘅，專貨所有 shuttle bus 嘅乘客啦，唔會人逼人啦，好舒服啦。咁但係散場嘅時候咧，呢個真係 big tips，即係咧你睇尾場嘅時候咧，你要慢慢就褪翻出去空曠啲嘅人，跟住你要馬上行過 shuttle bus 個站嗰度，因為如果唔係咧，你會等超級耐。我哋第一日咧，因為我早走咗啊嘛，去到就已經有車搭啦。但係第2日咧，一睇完就即刻走，但係一出到去嘅時候都要等，我諗半個鐘頭到。你幾攰都好，你要馬上用你最快嘅步速行過去嗰個站嗰度，避開晒所有人潮。一定要買嗰個 shuttle bus pass。第3個 tips 咧就係，如果你識揸車嘅話，或者你有朋友識揸車嘅話，都唔好揸車。我覺得係咁咯。我有朋友咧去嘅時候好 smooth， 佢等 parking 嗰陣時等咗1個鐘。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有好多時間都已經喺度等緊，重要嘅係等嘅時間你冇得 estimate 嘅喎，即係你永遠都唔知你等嘅時間要幾耐。咁一係你係預早啲，你預到啱啱好嘅話咧，你睇唔到你想睇嘅個 set 嘅話咧，咁你又抌春㗎啦。由 LA 出發去 Coachella 嘅時候，你 book 架車，你包車去同包車返 Coachella 嗰3日入邊，你就用 shuttle bus。我哋坐車我都已經咁攰啦，何況你哋揸車，所以唔好揸車。有得包車，有 budget 住 hotel 嘅話住 hotel，shuttle bus 係一定要買。That's it。
去到第二 part 事前準備啦，強烈推薦 Week One 嘅飛。點解？因為你唔使劇透，你係第一手資料，哇！嗰種虛榮感，你明唔明啊？虛榮，我覺得冇人會想俾人劇透啩，即刻睇到個 live 嗰個感覺係最直接。Threads 會有啲片啊，或者 Instagram 會有啲片，你睇咗嗰啲之後，你再去睇，你已經有一個 expectation 啦。同埋你有朋友係住喺 LA 嘅話，請你一定要寄去佢屋企。Day One 嘅時候喺酒店化完妝出去之後，我哋要去一個地方叫做 Indian Well Tennis Garden 攞嗰張飛啦。喺酒店 call 車過去，嗰度已經要30蚊 Uber 10分鐘嘅車程。但係你去到之後呢，嗰個環頭呢已經開始塞車咯喎。咁你見到咁塞車嘅時候，其實你行入去仲快咯。咁我就行入去攞飛嗰個位啦，所有攞飛都係喺嗰個位。佢有個位啦，嗰個位入邊呢係有少少陰頂嘅，但係入邊爆咗棚嘅話呢，你就要喺出邊嗰度。出邊係光天化日、烈日當空之下曬咗，我諗曬咗我15分鐘，跟住之後你再慢慢排入去，成件事 total 係等咗我45分鐘。你明唔明啊？你好攰啊！你會嗱，你9點鐘出發，你去到你仲要化妝，化完妝之後你又要塞車去嗰個地方攞飛，攞飛你又要再等45分鐘，等完45分鐘之後你又要再等 shuttle bus 先至搭到入去。哇 I'm like，如果下次我再去嘅話呢，我係一定會將我條帶呢送去我朋友屋企。我強烈推薦買一張有 data 同埋一定要可以打到電話嘅 SIM 卡咯。入邊你收得好差啦，基本上你 WhatsApp 係唔 work 㗎，即係佢一時 work 一時唔 work。我又唔醒起，我同我個 friend 個電話都可以打電話，就搞到次次都要等啊！有冇信號啊？咁樣會好麻煩啦。一定要 download Coachella 嘅 apps， 入邊係有晒 merch 啊，或者啲 schedule 啊，或者你可以自己砌你自己個 schedule， 咁你就知道啊，我幾點要去邊度啊咁樣。總之佢所有嘅 information 都喺晒個 apps 入邊，但係最重要嘅係咧 screen cap 所有嘅 information。你一收唔到嘅時候，你就咩都睇唔到。之後我直接將 line up 嗰張相咧擺做 wallpaper， 一望我就知道我要去邊咁樣。你一定要 plan 好你嘅 schedule 先，即係我啱啱都講咗，你可以喺 Coachella 個 apps 入邊 plan 你要睇嘅嘢啦。如果你唔 plan 嘅話，你要入到去你會好 lost 啊！你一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 mindset， 入邊咧係極大啦。Day One 咧，基本上你已經要去晒咁多個 stage， 大概睇下入邊嗰個行嘅距離係幾大。Day One 啦，佢就 keep 住都係喺 Sahara Outdoor 或者係 Main Stage，keep 住喺呢3個地方。Outdoor 同 Main Stage 咧，佢哋就喺同一個位置，講緊嘅係行5分鐘至10分鐘嘅距離啦。係你由喺上面行到去下面嘅 Sahara 嗰度咧，係要行15分鐘。我有一場我係冇睇到，因為真係太撚攰啦，又係第一日嘅事咯。一定要預先諗好咗你條路線要點行，諗好你幾時要食嘢，喺邊一個 break 嘅時候你食嘢。其實入邊有啲人都好 chill 嘅，唔係睇 show 為主，佢係成班 friend 一齊嚟，咁有個地方有啲音樂聽，有啲嘢食。但係因為我係嗰種 OK， 我嚟 Coachella 就係為咗睇 show， 我一定要 mark 晒所有嘢 ，make sure 自己唔會 miss 咗任何嘢。我啱啱講過佢會有 merch， 即係你 plan 嘅時候咧，你就揀最少嘢睇嗰日，行得少嗰日。提定大家，如果你要買 merch 嘅話，你自己自備袋。我買嗰啲佢係冇袋俾我噶咯，我個 friend 買嗰啲佢都冇袋俾佢咯。咁所以應該係你買任何 merch 佢都唔會俾袋你落去，或者你可以買完即刻着都得嘅。水真係好重要，你可以帶個細個樽，或者你可以帶1支水都得嘅。佢係俾帶水，但係佢唔俾你帶金屬狀嘅水，即係哼聲呢啲咧就唔得咯。係有個斟水嘅位置嘅，即係你唔介意嘅話咧，其實嗰度嗰啲水咧，我飲過都冇乜味。如果你真係唔想帶水入去，你想兩手揈揈咁樣入去嘅話，都得嘅。佢入邊都有水賣，同埋係極度 reasonable 嘅價錢，2蚊支。但係嗰個樽咧，第日冇得再帶翻去咯，因為佢嗰個樽係金屬嘅樽嚟嘅。題外話，呢個真係勁好飲，大家強烈推薦。我係嗰陣時買咗呢個樽啦，跟住飲晒入邊啲 yogurt， 洗咗個樽，跟住之後就斟水。因為佢咧咁細支咧，擺喺我個小袋子入邊啱啱好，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買呢個。建議大家帶條好薄嘅圍巾啦。我嗰陣時就係帶咗呢條，好薄好輕身，但係佢都佢
佢都幾哇屌！我搞到好混亂添。咁大塊度啦，佢最重要咧就係可以鋪喺地下，咁我就可以即刻坐喺地下睇。因為佢嗰度入邊咧係草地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啲草地嗰啲草咧係濕濕地嘅，即係你唔介意嘅話，你可以直接坐嘅。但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嗰種草會撩到我啲皮膚嗰種感覺，因為我會好痕。第二樣嘢就係保暖作用，即係你喺出邊嗰個 shuttle bus 嗰度等咗30分鐘啦，你有呢條巾咧，即刻可以鋪喺地下嗰度俾你坐下啦，或者你好凍啦，跟住即刻笠下咧，你已經係簡直就係天跌落嚟嘅黃金啊！你明唔明啊？見到有啲人咧，佢係會帶錫紙，我就冇特登去買，我覺得呢個都 OK 啦，已經一定要帶腰包或者細袋，你唔好帶咁多嘢，淨係帶你嘅 passport 啦，少量嘅現金、叉電器、電話完，我就帶咗求其一個袋仔咁樣掛上去，跟住你個水樽就可以咁樣擺入去啦。咁你就已經 stress free 咁樣玩啦，你完全可以點跳都得，勁舒服。我覺得去呢啲 festival 對我嚟講最重要就係好玩、方便、輕鬆，所以我就一定係帶一個極求其就咁劈低嘅袋。終於去到呢個音樂節期間嘅 tips 啦。第一樣，你哋嘅時間安排。如果你有 artist 係你好想睇嘅話咧，你就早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到個台前面。我講緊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係我唔需要企喺好前，我想聽到就感受下個 vibe 就得㗎。如果你係要我一定要去到好前嘅話，咁你就早啲再入。我好好彩咯，因為我最尾嗰日我要睇 Mulan，早咗半個鐘頭到個台，我一見到冇乜人㗎喎，跟住我就行前面啦。第一排都冇乜人咯，勁輕鬆就已經企咗第一排啦。佢嘅視野係極度好啊！我發夢都冇諗過，我竟然係喺 Coachella 入邊企到第一排，仲要係睇到一個我好想睇嘅 artist 咯。所以我係 literally 係哭撚咗。OK，我聽 Make For You 嘅時候真係好撚感動，我而家都想喊啊！我覺得自己可以喺呢度，我真係好開心啊！因為I'm so blessed，尤其係對女仔嚟講極度重要，就係一個 fix 嘅廁所。我之前去嗰啲 festival 咧，我係唔去廁所嗰啲人嚟嘅。我唔知點解我可以唔去啦，但我冇乜點飲嘢，或者我就算飲咧，我都冇乜尿上我。但係我喺 Coachella 入邊，我每一日都會急一次尿咯。咁我第一日咧，我未熟個環頭啊嘛，咁我就去咗個廁所啦，跟住佢係 terrible， 係真係好嘔心。但係你幻想下個廁所入邊咧係充滿紙巾啦，冇沖廁所啦，紙巾有尿有屎啊！我係覺得好撚大喎。第二日我諗住 OK， 我跌埋心水，我一定唔去廁所。點知俾我睇咗條片啦，就見到原來佢好似係有個 fix 嘅廁所。咁我哋第二日咧就去揾啦，喺呢度，喺呢個位置嗰度就係一個 fix 嘅廁所。嗰度咧係好正咯，即係佢係有一個 fix 嘅廁格啦，然後個廁格係大㗎啦，有位俾你掛嘢啦，有紙巾啦。咁但係你梗係唔好用佢嗰啲紙巾，係自備紙巾啦。但係 at least 佢個空間係大嘅，同埋有得沖廁。唔好 expect 佢係非常乾淨嗰啲，但係地下冇紙巾，地下唔會有水，全部人都有沖廁。出邊有一個位俾你洗手，嗰個流動式廁所咧，出邊又係有一個踩出嚟嘅，所以我係極度唔想用。即係我唔知道佢啲水咧係點樣水循環循翻出嚟啲水，所以我覺得好嘔心。但係嗰個 fix 嘅廁所咧係你要撳水佢就會噴水，但係佢係一個廁所，公園入邊嘅一個廁所。我覺得點樣都會有少少味㗎啦，但係唔誇張，所以大家極度建議一定要揾到呢個廁所。我覺得入邊嘅嘢食係真係好撚貴。A1 咧，我哋夠時間食個 mac and cheese， 因為你要 keep 住睇 show，所以你冇時間去買嘢食啦。個 mac and cheese 要15蚊咯，就係一個煮熟咗嘅嘢食 only 咯。但係入邊咧都有好食嘅嘢嘅。咁我自己覺得啦 Lemonade 係不錯嘅。如果你朝頭早好熱，你買杯嘅話係幾解渴。第二個好食咧就係佢入邊有一個麵，有啲似中式嗰啲刀削麵拌麵，跟住我哋加咗豬肉肉碎嗰隻，哇！
勁好食咯。嗰個我諗係我喺入邊最好食嘅一個 dish 咯，但係佢都貴嘅，佢都22蚊一碗。第3樣嘢好食咧就係 Asahi Bowl，我覺得都唔錯嘅，20蚊。多數都係嗰啲 taco、burger、hot dog、fry 嗰3日咧，你係咁食呢啲嘢，你會食到想死嘅。但係其實佢係俾你帶任何嘅水同嘢食。我有個 friend 佢係帶咗個 Five Guys 入去。一句講晒就係你喺入邊食嘅嘢咧，全部都 at least 18蚊起跳咯。電話真係極度重要。其實你入到去咧，基本上佢所有咧都係用電話卡啦，冇一個位置係要你俾 cash 噶咯。買嘢飲全部都係要俾卡，你又唔使帶 cash， 電話就得。所以電話好重要，你一定要帶 power bank。你一冇電嘅話咧，你就閪噶啦。你冇帶 power bank 咧，或者你個 power bank 用晒咧都唔緊要嘅，佢係有一個 charge station 嘅，咁所以一定要帶你自己嗰條線，咁你就可以坐喺嗰度插搭。去到最後一個 point，they connect with your friends。我哋喺入邊咧，你要揾人咧，基本上係一定要 set 一個 meet up point。佢嗰度有好多嗰啲藝術品，佢有啲花花啊或者風車啊，佢有好多影相位嘅。你就同佢講話喺嗰個位置，但係嗰個位置都好大，所以你要同佢講喺邊一朵花嗰度等，要一個 exactly 嘅位置 set 一個 meet up point 同埋 set 一個 meet up time， 咁你哋就唔會失散咗啦。係啦，咁所以我希望呢12個 tips 對大家係有用㗎啦。我最重要咧 shuttle bus 啦 cap 圖啦 fix 廁所 which is 我覺得 fix 嗰個廁所咧係最重要嘅。所以去 Coachella 係我以前細個嘅 bucket list 嚟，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同我 friend 講 OK 我哋一定要去 Coachella。好彩我前面有幾次去嗰啲 festival 嘅經驗啫，如果唔係嘅話你係真係好 lost 啊，入邊係真係個 scale 係好撚大，係真係好撚大。Be prepared，OK？Yeah, and I will see you next time. Bye!